好黐人嘅。摸下唔得啊！啊！呢個我第一次食。哇！估下係牛魚嚟㗎？唔係。唔係。有啲下邊都夾。白飯魚刺身。睇出你個樣好似食。即係加埋啲豉油嘅味道，好似同普通嘅魚生嘅味道幾相似，不過個口感係爽好多咯，係啊。我係覺得有少少鹹魚味嘅。啊，收一兜飯啦，好嗎？但佢個牙都唔一樣啦，咁鋪菜衫，呢一期咧就全港送嚟食嘅，嗰隻板牛筋就大條嘅。呢度啊，邊個啊你啊？喂，呢度啊，冇地圖㗎。邊個訂台邊個買啊？你買。